雙齒龍係一隻又蠱惑又自私嘅恐龍，大家都唔鍾意佢。睇下，棘龍好努力咁樣摘紅果子，一個唔留神就俾雙齒龍攞咗啦。雙齒龍覺得攰嗰陣，就跳咗上去美甲龍背脊上面，然後話：而家係練跑時間，你孭我去樹林嗰邊啊！加油啊！雙齒龍就係咁，成日做啲令大家討厭嘅事，所以從來都冇邊個願意溫柔咁對佢。雙齒龍一個朋友都冇，到目前為止，佢從來都冇愛過邊個，亦都冇被邊個愛過。有一日，孤僻嘅雙齒龍行咗入去荒野入面。雙齒龍發現咗隻好大嘅蛋，佢話：哇，好大隻蛋啊！睇起嚟好似好好食咁。然後佢擘大個口，啲牙就嚟斷啦！隻蛋非常之硬，雙齒龍完全咬唔到，就算用對爪搲個蛋殼，隻蛋都係一啲裂痕都冇。雙齒龍就話啦：唔得啦，整唔爛隻蛋，點算呢？啊，係啦，等隻蛋孵出嚟，我就可以食到啦。但係如果俾其他恐龍搶走咗，咁點算啊？唔得，我要喺隻蛋孵出嚟之前將佢收埋先。於是雙齒龍用對爪喺地上面掘個窿，然後將隻蛋埋咗入窿入面，再用啲泥冚住佢。然後佢就話啦：咁樣就邊個都揾唔到啦。但係咁樣嘅話，隻蛋孵出嚟嗰陣，咪會俾啲泥擁住咗出唔到嚟咯。咁點算好呢？啊，有啦！雙齒龍喺個窿度掘返隻蛋出嚟，然後碌住隻蛋向前行。雙齒龍將隻蛋收埋喺草叢入面，然後就話啦：咁樣就邊個都揾唔到啦。但係咁樣嘅話，可能連我自己都唔知隻蛋收埋喺邊度㗎喎。咁點算好呢？啊，有啦！雙齒龍行咗入樹林入面，摘咗條好長好長嘅樹藤，然後佢將條樹藤圍住咗隻蛋，然後佢孭住隻蛋就話啦：咁樣隻蛋就會一直同我一齊，邊個都搶唔到啦。好啦，睇下你幾時孵出嚟，我就大啖大啖咁食咗你。從嗰日起，雙齒龍連瞓覺都同隻蛋一齊瞓。好重啊！點解咁重㗎？不過要忍，我要忍。隻蛋孵咗出嚟，我就可以食㗎啦。第二日，雙齒龍去捉魚嗰陣，一行入河入面，因為隻蛋實在太重，雙齒龍搖搖晃晃，有危險啊！救命啊！雙齒龍就快浸親啦。不過突然間，隻蛋竟然反轉咗，雙齒龍有救啦。有一次，雙齒龍就快俾奇龍食嗰陣，佢孭住隻蛋搏命係咁跑，當然隻蛋都係跟住一齊啦。仲有一次，雙齒龍去爬石頭山，諗住捉翼龍寶寶嗰陣，因為隻蛋實在太重，佢哋碌咗落山。好痛啊！好痛啊！我唔想再咁樣啦。雙齒龍一邊講，一邊攞開身上面嘅樹藤，諗住放低隻蛋。突然間，山頂上面有一嚿大石頭碌緊落嚟，就喺呢個時候，隻蛋突然間跳起嚟，撞開咗雙齒龍。雙齒龍問隻蛋：你想救我？係咪呀？蛋搖搖擺擺咁樣喐起嚟，好似好開心咁。雙齒龍一路望住隻蛋，然後佢又重新捲起啲樹藤，將蛋孭返上身上面。從嗰日起，雙齒龍開始同隻蛋講好多嘢。有一次佢話：係喎，等我教你回答我嘅方法啦，準備好未啊？就好似咁，
用個肚發出啲聲音，哇！於是蛋入面真係傳出啲好細好得意嘅回應聲，呼啊呼啊！去摘紅果子嗰陣，雙齒龍就話啦：等你出咗世之後，我哋一齊去摘紅果子食啊！蛋好開心咁回應：哇！呢個係星星閃閃發亮嘅夜晚，雙齒龍第一次對住流星許願：我希望呢個小朋友可以健康平安咁樣出世。然後蛋好大聲咁回應：哇！呢一晚，蛋開始發出啲啪啪嘅聲音。喺隻蛋入面孵出嚟嘅，竟然係大家都好驚嘅霸王龍寶寶。被嘈醒嘅雙齒龍呢，緊緊咁樣攬實霸王龍寶寶，一邊流住眼淚，一邊話：你可以平安出世，真係太好啦！多謝多謝，真係太感謝啦！就喺呢個時候，天上面有一顆流星掠過，一閃一閃亮晶晶。雙齒龍又再對住流星祈求：請俾呢個小朋友健康長大，只要實現到我呢一個願望，要我做咩都得㗎。從此之後，又過咗好多年，小寶寶已經長成健壯嘅霸王龍啦。咁雙齒龍而家又點樣呢？唔使擔心，雙齒龍好好，睇下佢哋嘅感情好到繼續用樹藤綁埋喺一齊，一直都喺一齊。從今之後都會一直咁喺埋一齊。呼啊呼啊！